喂，呢間分店又開正喺我大快樂對面，認真沒話得啦。friend 唔 friend 啊？衰鬼！周生恭喜啊！飲多啲，飲多啲啊！陣間一嚟呢，就有 fans 嚟獻花，跟住你上台，邊個識得請啲 fans 嚟獻花咁有計啊？唔係請噶，真係你 fans 啊！女學生斯斯文文等你好耐噶啦。咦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？嗨，乜咁啱嘅？拜拜。周生，獻花我知啊，嚟得未啊？等你咋嘛？食神，咦？要飛碟噃！